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間喺柴灣新開嘅田園親子餐廳，佢個名叫做深夜會。咁首先佢個地點呢係非常之方便嘅，亦都好容易揾到，就係啱啱地鐵站呢落咗嚟之後，沿住馬路直行去到呢一個工業中心嘅位置啦。咁跟住一路直行過2個街口轉右呢，就到達佢所在嘅工業中心啦。咁呢一個地方呢，其實我都係經網上呢之前揾到嘅。咁佢就係2月嘅時候啱啱開始試業啦。咁我自己同屋企人呢都去過3次。咁呢一間嘅餐廳，我覺得呢個環境係非常舒適嘅，因為佢裏邊呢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植物，而且呢亦都有戶外嘅環境，同埋有小朋友遊樂區，咁好啱一家大細聚餐嘅。咁行下呢，就轉咗入嚟呢個右邊嘅右手邊呢個街口啦。咁然後其實前面綠色嗰一等呢，就係佢所在嘅工業大廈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地點呢都幾容易揾到，所以呢都好推介俾大家，好啱一家大細嚟到聚餐嘅。咁然之後呢，佢呢其實嗰個嘅環境呢，除咗用咗好多植物之外呢，亦都係呢有好多嘅遊樂設施，陣間帶大家上去呢就會望到㗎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其實轉入去呢就會有客 lift 啦，所以呢就唔使擔心要搭貨 lift 嘅。咁一入到嚟呢，就已經見到好大個小朋友遊樂嘅區域啊！咁周圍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植物，而玩嘅嘢我見到呢都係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，有動亦都有靜。啲小朋友呢個個已經急不及待喺度玩緊啦。咁呢邊呢都有好多唔同品種嘅植物喺度啦。咁我見到呢都有好多細細盤嘅植物，咁唔知係咪可以俾人客呢買翻屋企呢？咁然之後呢度呢就係主要用餐嘅地方，咁亦都係隨便自己去選擇坐邊一度，咁個感覺呢係好隨意、好舒適，好似屋企咁樣嘅。咁行出去呢一邊呢，就係一啲燒烤嘅區域啦，一啲戶外嘅位置。咁呢今日呢，因為天氣比較凍啊，所以我哋呢就主要喺翻室內度食下飯啊，食下唔同嘅麵咁樣樣。咁其實嚟到呢邊呢，都有好多其他品種嘅植物啦。咁成個環境真係充滿住植物嘅。咁呢個雪櫃裏邊嘅菜呢，係可以俾客人買走，全部呢都係8蚊嘅。呢一度呢，就係一啲嘅燒烤啦同火鍋嘅食物，咁啲食客呢，就要自己過嚟呢去攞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一啲調味料啊、水啊、餐具嘅位置。咁特別見到呢一盤植物呢，好得意啊！佢係用咗竹筒飯個竹筒呢喺度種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啲呢，有一啲餐廳嘅元素喺裏邊呢，又好得意喎。咁全部其實呢都係好隨便啦，即係自己好似屋企咁樣樣，係好舒服嘅。咁呢一啲呢，就係我哋今晚食咗嘅嘢食啦。咁以晚市嚟計呢，價錢都比較親民啦，大概每個套餐都係60至80蚊，而份量呢亦都好足夠，同埋呢味道都唔錯嘅。咁而我覺得最值得推薦呢，就係呢一個嘅烤奶茶，因為呢我自己覺得佢呢係一個好夠熱嘅奶茶啦，同埋呢佢嗰個嘅茶味好濃郁啊，咁呢喺冬天飲我覺得非常舒服。咁我2個小朋友呢，每一次都玩得非常盡興同好開心嘅，咁所以我都推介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去試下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影片嘅朋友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出去啊。咁我哋下一次嘅影片再見，拜拜。